弟兄姊妹平安，今日靈修題目為彼此成全，冇壓力嘅侍奉。經文係以弗所書第4章7至到13節。經文咁樣講：我們各人蒙恩，都是照基督所量給各人嘅恩賜。因此經上說，他升上高天嘅時候，擄掠了仇敵，將各樣嘅恩賜賞給人。既說他升上，豈不是先降在地下嗎？那降下的，就是遠升諸天之上，要充滿萬有。他所賜的，有使徒，有先知，有傳福音，有牧師，有教師，為要成全聖徒，各盡其職，建立基督嘅身體，直等到我們眾人在真道上同歸於一，認識神的兒子，得以長大成人，滿有基督長成嘅身量。經文呢，今日教曉我哋侍奉呢一件事喎。今日就等我哋嚟傾一傾侍奉呢件事啦。聖經教導我哋呢，我哋各人蒙恩都係照基督所量俾各人嘅恩賜。嗱，呢一句話呢，令到我覺得好溫暖，因為佢提醒我哋呢，無論我哋係邊一個喺邊一度，我哋呢都有神特別賜俾我哋嘅恩賜。呢一個恩賜原文呢 charisma 呢，意思嘅就係完完全全係出於恩典嘅禮物。呢一個強調咗恩賜係神主動賜下嘅，唔係我哋通過努力去賺取嘅。而擄掠咗仇敵中嘅擄掠呢，就係被征服同埋被俘虜嘅意思。呢個證明基督喺佢嘅勝利入邊，唔單止征服咗我哋嘅仇敵，仲釋放咗嗰啲被罪同埋死亡束縛嘅人，今日為我哋帶嚟自由。唔單止為我哋帶嚟自由，仲帶嚟一啲真真實實嘅好豐富嘅恩賜。呢啲恩賜證明我哋喺基督嘅勝利入邊有份。基督戰勝咗仇敵，將屬靈嘅恩賜賜俾我哋，讓我哋亦都可以用呢啲恩賜嚟到去彼此服侍，建立基督嘅身體。呢個亦都意味着我哋唔需要一模一樣，我哋唔需要大家都係有同一個長處，我哋係要彼此嘅去補足。嗱，咁我哋應該點樣健康嘅喺教會服侍呢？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其中3個提醒啦。第一，我哋要謙卑，無論我哋喺台上分享定係喺台下默默嘅禱告，神都係好看重我哋嘅心。冇一個職位係比另外一個職位係更加重要嘅。因為我哋大家都係神嘅家人。第二，服侍應該係冇壓力嘅，服侍應該係完完全出於感恩同埋愛。嗱，如果你曾經感覺到被要求或者被勉強去服侍，請你放心，呢個唔係神嘅心意。神好樂意我哋喺佢嘅愛入邊自由地付出。教會亦都唔係一個競爭嘅地方，而係一個彼此鼓勵、一齊成長嘅地方。第三，我哋要尊重彼此嘅呼召。牧師唔係高於會眾，會眾亦都唔係被壓制嘅群體。我哋每一個人呢，都係神所揀選嘅，無論我哋嘅職分係乜嘢，我哋都係要彼此嘅去造就。我自己曾經係一個呢，好怕醜、好安靜、好唔鍾意講嘢嘅咁樣嘅一個人，但係呢，我冇諗過天父會呼召我可以喺台上去傳講神嘅話語。當神呼召我嘅時候，我就帶住一個敬畏嘅心，佢就俾我勇氣，讓我唔再緊張，唔再懼怕別人嘅聲音，反而將敬畏轉向神嘅榮耀同埋真理。我深信，當我哋每一個人帶住敬畏嘅心嚟到神嘅面前嘅時候，神一定會堅固賜各樣嘅恩賜俾我哋每一位。最後我哋一齊反思下呢3個問題啊。第一個問題就係，你覺得你嘅恩賜係乜嘢呢？你有冇用到你嘅恩賜嚟到去服侍教會？第二個問題，你有冇曾經因為壓力而感到服侍係一個重擔呢？如果係嘅，你可唔可以同弟兄姊妹或者教牧去分享呢？第三，你點樣去欣賞同埋尊重別人嘅恩賜？點樣去睇別人比自己強呢？
讓我哋記住基督先係教會嘅元首，我哋每一個都係佢身上嘅肢體，我哋嘅共同目標係要彰顯神嘅榮耀，並將佢嘅愛帶俾呢個世界。我哋一齊禱告啊！在天父親，多謝你，多謝你成為一個充滿榮耀嘅君王。感謝你藉着你嘅愛子嘅勝利，賜下各種唔同嘅恩賜俾我哋。求你繼續俾我哋各人有謙卑嘅心去彼此服侍，唔好以自己嘅利益為出發點，讓我哋繼續去願意彼此嘅成全，一同去榮耀你嘅名。感謝天父爸爸，奉主耶穌得勝嘅名字祈求，Amen。